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小寶啦。咁咧，今日咧就係10月24號啦。我成立咗 Vlog，原來已經有3個幾月。其實我講緊啲咩？我唔知自己講緊啲咩。其實咧，我係想話，其實我係突然之間咧身痕咧，想同大家傾下偈咧，講下嘢，所以我就忽發奇想，決定整一個唔經剪輯嘅片段咧。去同大家講下我呢2個禮拜嘅近況嘅。咁咧，我想同大家講咧，就係我呢2個禮拜咧，除咗好忙工作之外咧，就係嚟緊準備星期5晚嘅 group function 啦。因為呢個打風嘅關係咧，所以我哋就延遲咗1個禮拜啦。不過咁樣咧，咁小寶嘅時間就好安排啲啦。我知道咧有啲同事會因為咁樣而去唔到 group function 啦，不過放心啦，我抽獎會抽埋你哋嗰份㗎啦。咁咧，另外就係想講話其實個 group function 咧，即係我見到啲新同事好俾心機咁樣準備咧，咁真係好開心咯。因為佢哋嘅表演咧都好多元化，即係跳舞啊，又好有動感啊、活力咧，都好鼓勵到我咯。咁希望我嗰日做 MC 都會順利啦。咁另外就係呢2日就忙緊上 QP 嘅 workshop 啦。咁可能你唔知咩係 QP？QP 就即係我哋即係做會計師要考嘅一個試，都連續2日上 workshop，咁就有啲攰咯。不過都好彩，好順利咁樣可以今日過咗一個 Module C 嘅 workshop 啦。咁聽日 Module A 就繼續努力啦。咁我今日要講嘅就係咁多啦。咁大家要記住得閒就揾下我啦，因為我其實咧完咗 Red Bull 個飛行日之後咧，唔知點解突然之間覺得咧好似冇晒朋友咁樣咯。但係其實我想話我好掛住你哋咯，所以你哋如果得閒就揾下我啦。同埋我都或者 MSN 揾我啦，我都會揾你㗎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啦，拜拜。